我哋一定要知道一個導致你肩頸長期不適嘅根本原因——肩頸衰退連鎖反應。首先，我哋要了解長期肩頸不適會最直接反映到嘅就係啦，我哋肩關節失去咗佢原本應該有嘅靈活性。咁長期之下會出現兩個狀況。咁第一個狀況就係缺乏使用，咁就會導致我哋膊頭附近嘅組織變得黏連，亦即係話好似我哋膊頭附近嘅組織咧黐晒好多膠水咁樣㗎，攬埋晒一嚿。咁最常見嘅就係啦，會出現50肩嘅問題，又抑或係第二個狀況。嗱，雖然我哋肩關節靈活度係變得唔理想啦，咁但係由於日常工作、生活或者一啲運動上邊，咁呢個時候啦，我哋肩關節變得唔靈活啊嘛，咁但係又要夾硬迫使我哋喐動膊頭嘅話咧，咁就會導致我哋膊頭附近嘅組織產生勞損。咁其中最常見嘅狀況就係肩胛肌症候群。咁亦即係話，當我哋喐動手臂嗰陣，膊頭之間嘅骨頭會經常摩擦到周圍嘅韌帶。